哎呀，我唔係叫你帶部 CCD 出嚟影相嘅咩？做咩唔記得帶啊？那咋啦？你知唔知啊？阿烈嚟香港開演唱會啊！真的假的啊？知唔知點解病咗嘅人唔可以食薑啊？因為佢哋唔可以食煎炸嘢啊！繃不住，繃不住。喂，你咁樣上堂大幾得唔得㗎？喂，你偷咁勁重喎！澄清翻先，唔係個個10後都會講呢一啲嘅潮語嘅，因為某一個街坊片嘅紅之後呢，好多 Gen Z 都以為我哋10後淨係講呢啲潮語，但係唔係咯，呢啲就係針對於一啲受內地網絡文化影響嘅人先至會用到嘅潮語，所以唔好代表所有10後，唔好教衰10後個朵得唔得啊？